啊。啊！想降俾700幾萬，諗住啲樓價又升，佢800幾開800幾人睇，850，賣都低啦，屬於低咗2嚿啊！1萬零幾。我隔離嗰個高嗰人放唔知92定93，一串啊！係啦，我哋知啊嘛，隔離。好耐之前啦，幾年前啊，高位咯，佢啱啱高位咯。我以前970萬還價我都冇要佢啦。係啊。而家而家唔見咗2嚿啦。喺綠楊2嚿幾啊！嗰陣俾700二我唔買。我隔離嗰隻 E 啊，仲靚啦 ，E 都係500幾萬。係啊 ，E 1嚟。係啊，賣咗500幾萬，一放又俾人要。麗城啊？係啊。依家 EF 咯你。係啊，500幾萬一放就賣咗。哦，你可能裝成啲。要低咗啊？啊。急咯，即係最低潮。5嚿幾。依家升翻啦，到處都。升翻少少。少少啫，唔係好多。即係旺翻啲咯，即係少陽春。以前平都冇人睇啊。係咁噶嘛？都冇人問。係追貨噶嘛？驚啊啲人！依家搏命啲人都。呢啲嘢唔知跌幾多啊？升你有機會，遲啲嘢貴。好抵啊！係啊。入嗰陣我哋1個月都可以走2次，撳按摩貨啲賺20零30萬，賺20零萬。91年嘅啫。唔使上身都 OK 啊！唔使上身。唔使上身慳咗好多嘢。低啦，環宇嗰啲8號嗰啲2萬蚊，而家1萬，有啲8000幾啫，唔係1尺。而家環宇都貴啊！8號啊，海之戀啊嗰啲2萬幾。係。哇！啲大單位個原位好靚，我哋做過1次，望住個東南，有個大原位啊嘛。我有青衣啊，東南。我就望青衣咧。你拍我去有貨？你拍我去有貨？冇，你揾我整嘢啫嘛。加咗好耐㗎啦。舊年16之後，舊年咧7㗎啦。即係2年嘅。係啊。維水佬都成2000㗎。嚇？維水佬都2000㗎。係啊。加咗好耐。好多都揾啲家私佬裝埋。係啊，佢哋快啊嘛。佢哋度埋一條龍啊嘛。係啊。搏埋頭啊！搏埋頭都係1000蚊尺嘅。係啊。因為嗰排上水好多啲公屋入。咪平咯。10零20幾個。係啊。啲搏埋畫埋裝埋。你哋裝嗰啲快啲。裝埋。即係佢幫你諗埋收口啊嗰啲。係啊。即係另外度、另外畫、另外上、另外裝啊，分散晒。啊！你咁樣上唔到又要改啊！
上唔到佢哋抵死啦，自己入唔畫，到房又要改，自己畫出都上唔到，分多嚿咯。仲有啲轉唔到彎嘅入房嗰啲又係啊要改啊，嗰啲真係人工。啊，咁你大嚿都收螺絲力咯，唔好笠死佢，收幾多螺絲力就再好。你依家起碼都兩三嚿一尺啦，要裝。係啊。大鑊啦！你揸車嗰個一唔小心就係。巴士站有落。